我自己以前咧好中意聽許冠傑嘅歌，阿 Sam 嘅歌。咁有首歌咧，個歌詞係咁嘅：為兩餐乜都肯制，前世。我唔知唔知道係邊一個戲、一個電影嘅歌曲嚟嘅？鬼馬雙星啊！咁啊，講緊揾食好緊要，食好緊要。咁啊，今日嘅題目咧係吃飽以後。咁啊，唔知你睇到吃飽以後，你會諗起啲乜嘢？食飽之後會做啲乜嘢呢？係睇電視。如果屋企嘅場景入邊食飽之後，可能會一家人坐埋睇電視咯。但可能睇電視之前呢，係要洗碗㗎喎，係嘛？咁唔知邊個洗碗㗎啦？咁如果喺工作嘅場景入邊呢，食飽之後呢，可能就係點啊？可能係放食晏嘅時間啊嘛。未夠鐘咁啊，行下街先啦。有時間就係啦，係嘛？咁如果有啲呢，可能食飽之後連隨就要開工嘅都有㗎喎，係嘛？我哋前排同一個教友嘅屋企人去傾偈，咁啊佢做藥材鋪，佢話佢食飯係點嘅呢？都冇㗎，晏晝食飯帶個飯喺度，跟住你知道鋪頭開門，有啲就會封一條欄，就話啊食飯，跟住大家冇得食啦，即係冇得入去幫襯咁樣啦。但係有啲咧就唔係㗎嘛，而家好難咁樣做生意㗎啦，咁啊通常都係咩時候早又有人嚟幫襯，晏晝又有人嚟幫襯，個飯盒擺低喺樹，食兩啖，有人嚟幫襯又擺低，可能食成個晏晝咧先食得完一餐，食唔食得飽都唔知道啊！咁原來食飽咧有一餐安樂嘅茶飯，有一種飽嘅感覺咧，有時都係一個福分嚟嘅。嗱，今日想同大家思想嘅咧，呢一個嘅古仔都係講一個好多人食飽嘅古仔，就係聖經我哋好熟悉嘅4本福音書都有講嘅5餅2魚嗰個神蹟啦，餵飽咗幾多人啊？好似話有5000人係嘛？咁我唔知道咁多人食飽係一種咩嘅經驗啦。嗱，今日想同大家睇嘅咧，喺約翰福音嗰度咧，我哋就唔係講5餅2魚嗰個故事嗰啲嘅細節，反而係講緊食飽咗之後發生緊乜嘢事。特別喺嗰個神蹟之後，我哋以為哇，餵飽咗5000人，話唔使錢有飯食，咁應該好受歡迎啦，耶穌係咪？但係今日我哋頭先睇到嘅經文正話讀咗啦，我哋睇到唔係喎，啲群眾係退去喎，係嘛？佢門徒多有退去嘅，啲群眾跟隨佢嘅退去嘅，咁究竟發生緊咩事呢？嗱，原來好得意嘅，約翰話俾我哋聽，係啊，唔錯啊，係有大班人去跟從耶穌，係嘛？耶穌餵飽咗佢哋之後呢，其實佢哋中間發生咗啲事嘅。今日冇睇到呢，因為成個第6章一路講緊呢個故事。開頭講5餅2魚，跟住啲群眾呢有個反應，食飽咗之後，佢哋就想點啊？想逼耶穌做皇帝喎。咁跟住呢，耶穌呢又冇去應承佢哋。經過咗一大堆嘅轉折，跟住耶穌同佢哋對話，又發出挑戰。咁結果係點呢？耶穌發出挑戰，點知就越叫越走係嘛？咁跟住咧，群眾咧就離開咗啦。可能你話：喂，群眾係咪真係咁膚淺呢？即係食完就轉頭就走啦係嘛？我哋俗啲講就係食完就走啦。有啲又食又拎添有咧，仲犀利係嘛？但係可能咧，如果代入翻今日嘅場景咧，我又諗：如果我哋係嗰啲請人食飯啲人咧，咁大人食完飯，如果唔走先論盡喎，係嘛？唔走嘅話你仲要繼續去招呼佢係嘛？有排都唔可以收檔啦，係咪？我有朋友做酒樓就係啦，佢話飲宴酒席點解上菜咁快啊？如果去到半夜12點都仲未完嘅話咧，即係唔好話食嗰啲人未走啊，酒樓啲人都收唔到工啦，係咪？咁可能走咗係好事啊。但係講翻轉頭啦，你話講食係咪？即係掛住食係咪好大問題咧？但係如果飲食係我哋真實嘅需要嘅時候，我哋又唔可以唔理噶嘛，係嘛？嗱，喺以前嘅年代，我哋成日聽人講喺街嗰度咧，啲人見到打招呼，佢哋話咩咧？喂，食咗飯未啊？咁啊，有啲外國人咧就會唔明啊，佢哋問：喂，點解我哋問候人啊問食咗飯未嘅咧？即係佢哋唔明白嘅咧，就話咁緊張食飯做乜咧？咁啊，我聽翻人哋講啦，我睇翻啲書啦，我自己都冇經歷過打仗，去打仗之後，但係我哋中國人經歷過好多戰亂㗎嘛，係嘛？打仗啦，有饑荒啦，冇得食啦，個社會唔穩定啦，冇嘢係揸得住。原來想揾一餐溫飽咧都唔容易，所以好多人為咗生計
要離鄉別井，同親人天各一方，尋找他鄉嘅古仔係咪？我哋平時返工就叫做揾食啦，係咪？有工開先至有飯開，咁先養到自己，養到屋企啊嘛，係咪？原來揾食唔單止係食喎，其實係對身邊人嘅一個責任啦，係咪？係生存嘅道理嚟嘅。嗱，其實喺五餅二魚之所以係神蹟呢，有兩個好基本嘅條件嘅。第一個大家都知㗎啦，就係耶穌係上帝兒子啊嘛，佢有大能大力啦，係嘛？呢個唔使懷疑嘅。第二個可能我哋比較忽略少少嘅，就係其實係講緊人嗰個需要啊嘛。喂，食喎，人哋請到你食嘢，係咪就食呢？可能冇胃口㗎嘛，係嘛？我哋識有啲嘅老友記，有啲嘅長者係嘛？喺醫院嗰度，可能做完手術，可能整完一大堆，因為冇胃口，食唔落係嘛？跟住發覺原來食得是福，要有胃口先食到㗎嘛。人嗰個需要其實係幾緊要呢？喺成件事情入邊，嗱，我哋又試諗下咯嚇。如果係有一間5星級嘅酒店，咁有一大班人咧喺度食緊好豐富嘅自助餐，有生蠔啊，有龍蝦啊，有各樣嘅美食喺度。跟住耶穌咧現身喎，照樣好似經文咁講，用5個餅2條魚變成可以餵飽晒大家嘅食物。咁啲人喺度食緊龍蝦，食緊剩啊！你估佢哋會唔會話好多謝耶穌？哇！真係多謝你咧！我諗未必會啊，因為我都有鮑魚食啦，有龍蝦食啦，係咪？可能佢哋有啲會拍幾下手掌嘅，哇！即係魔術表演啊，係嘛？嗱，神蹟之所以係神蹟咧，其實好在乎咧係人嘅需要，以至到呢個神蹟對人嗰個意義。有冇諗過嘅就係話點解福音書嘅作者4本福音書都咁記得5餅2魚呢個神蹟咧？嗱，一方面可能因為場面好偉大，頭先我哋講啊，有成5000人去參加，但係另一方面咧，可能就係因為其實係一個好難得去食得飽嘅經驗。嗱，其他福音書冇記載咧，但係約翰福音我哋睇個經文前少少6章第9節嗰度咧，佢話俾我哋聽，個神蹟有啲原材料喺度嘅，就係咩咧？就係一個小朋友。喂，原來係嚟自一個小朋友嘅5個餅2條魚。有冇諗過其實咁多人跟住耶穌，咁多人唔係小朋友啦，大人嚟㗎嘛？點解佢哋個個都唔記得帶嘢食嘅咧？得個小朋友有預備嘅咧？嗱，其實按常理咧，我哋相信可能當中都有人帶咗嘢食嘅，不過唔想攞出嚟啫嘛，係嘛？喂，可能佢諗㗎，你都諗啦，係嘛？喂，如果我自己攞出嚟，呢度咁多人，我夠食嗰啲，大家都唔夠食㗎，無補於事㗎喎，係嘛？咁啊，何必犧牲呢？係嘛？好合理啊嘛！今日嘅社會都係啦。如果淨係得我付出嘅話，咁我咪傻㗎咯，係咪？傻仔咯，係嘛？自己足夠嘅人呢，好容易會咁諗嘢。但係其實啲群眾入邊呢，可能都有另一班人，佢哋唔係唔記得帶嘢食，而係冇嘢食。福音書俾我哋有個印象㗎嘛，好多人呢會撇低晒所有嘢去跟隨耶穌㗎嘛。有啲人呢個家境係比較富裕一啲嘅，譬如好似即係比較係有屋企唔會話咁論盡嘅啦，應該咁講。譬如好似門徒雅各啊、約翰啊咁樣，耶穌呼召佢哋咧，佢哋撇低所有啦，係嘛？佢哋嘅爸爸西比泰咧係做捕魚嘅行業嘅，有請工人幫手，佢哋撇低咧就撇低埋啲工人啊，撇低晒成隊嘅打魚嘅團隊係嘛？但係亦都有唔少咧，未必係咁嘅喎，可能係比較窮啲嘅。因為原來我哋睇翻啲文獻咧，佢哋話當時嘅羅馬政府咧，同地方嘅勢力咧會合作嘅，會收好重嘅稅嘅，所以你見到啲收稅嗰啲叫稅官稅吏嗰啲咁乞人憎，點解咧？係咪？有人為咗要去避嗰啲嘅重稅，去避債，甚至咧係要走入去山區嗰度。嗱，可以講咧，其實喺耶穌嗰個年代咧，跟隨佢嘅人咧，好多其實可能係生活好艱苦。所謂揾朝唔得晚係嘛？捱餓嘅經驗咧，可能佢哋經常有嘅經驗嚟嘅。佢哋可能唔係唔記得帶嘢食，而係冇嘢食，成日都餓㗎啦。對佢哋嚟講，5000人坐埋一齊可以食得好飽，哇，舒服，係好難忘嘅經驗嚟嘅。因為食飽正係佢哋每日所追求，但係唔係可以每日如願以償嘅經驗。我哋發現嘅係5餅2魚之所以係神蹟，其實係因為佢切中咗好多人嘅需要。我諗起前排我哋話有間小學叫做鮮魚行嘅小學嘅校長呢，就諗咗一個好特別嘅計仔。佢哋話啲學生呢，就即係唔可以成日交到功課，交齊功課係咪？
咁佢就諗咗啲辦法，揾啲豆豉鯪魚啊，揾啲唔同嘅食物，一啲少少嘅去獎勵啲學生，話你如果交齊功課呢，咁就可以攞到呢一個嘅豆豉鯪魚。咁好有效喎，發覺呢啲學生全部交晒功課喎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嘅計仔，你話去到啲國際學校嗰度呢，我諗冇用。校長話：我點解會諗到呢一個嘅計仔呢？其實好簡單，佢話我以前都捱餓過，我以前屋企都試過，日頭你唔知道夜晚有冇得食，個米缸成日冇米。所以對於一啲屋企嚟講，一啲學生嘅屋企嚟講，可能其實平時冇乜邊餐呢係有好餸食嘅。個小朋友交完功課之後，攞住個罐頭翻屋企嘅時候，哇！幾大嘅開心，屋企人開心，佢自己開心，因為原來佢又可以有貢獻嘅喎，佢做一樣嘢呢係有意思嘅喎。豆豉鯪魚可以變成一個有意思嘅嘢，就好似我哋話神蹟點解會對人有意思呢？呢個我覺得好有趣。嗱，如果你留意，你睇翻其他福音書呢，喺五餅二魚嘅神蹟嘅開始呢，其實係講緊一樣嘢嘅啫。我哋睇唔睇到人嘅需要呢？耶穌睇見好多人就憐憫佢哋。神蹟原來係嚟自憐憫，嚟自睇到人嘅需要，嚟自耶穌對人係動咗情。今日我哋喺邊度？人喺邊度睇到福音呢？睇到上帝嘅工作呢？我哋嘅信仰能唔能夠回應到身邊嘅人嘅經驗同埋需要呢？會唔會有時因為返教會太耐，我哋會話同社會嘅人嘅生活脫節呢？搞到佢憐憫唔到嘅呢？我唔知道。嗱，約翰福音第6章話俾我哋聽，5餅2魚使眾人都可以食飽嘅呢個經驗，引起咗佢哋猶太人嗰個嘅記憶，佢哋自己猶太人有個記憶，有啲期望，諗起上帝嘅供應，正如當年佢哋係出埃及嘅時候，上帝賜嗎哪俾佢嘅子民，有好深遠嘅意思喺度。咁講嘅話，對猶太人嚟講，5餅2魚呢個意思就好深啦，代表上帝再次嘅出手。使佢哋食飽之後，再期望耶穌去做皇帝。第15節係咁講，推翻羅馬嗰個嘅強權係咪？等猶太人再次嘅唔再俾羅馬人壓迫咯，自己當家作主，人人有飯開係咪？但係耶穌並冇依照群眾所期望嘅角色去做。如果我哋話群眾對耶穌嘅期望其實有啲偏差㗎係咪？其實侍奉嘅人可能都有。有冇諗過？如果你係門徒，你見到你跟隨呢一位嘅老師，佢嚟自拿撒勒，拿撒勒有咩好嘢呢？約翰福音一開頭嗰陣，拿但業係咁講。可能當時嘅宗教領袖覺得，呢班都係冇乜學識嘅人，或者係唔會出到一啲威猛嘅人嘅，俾人鄙視，俾人厭棄，好似頭先我哋所讀嘅經文咁樣。今次老師終於係做咗番大事啦，吸引咗好多人去跟隨。佢所謂時勢做英雄啊嘛，係嘛？咁下一步應該係點啊？應該係好好利用呢啲嘅本錢啦，招兵買馬啦，組織革命隊啦，將人人有飯開呢個嘅口號變成政治嘅現實啦。但係老師耶穌並冇按照群眾嘅要求，相反佢避開佢哋，退到去山上邊。弟兄姊妹，我唔知你會唔會為耶穌感到有啲可惜啊？咁難得有咁多人支持係咪？或者你唔敢啦係咪？因為按聖經講，耶穌有唔同嘅使命啊嘛。但喺我哋嘅生活入邊，我哋又何嘗唔期望所做嘅有回報呢？有效果呢？呢個唔係一件好錯嘅事啫係咪？我哋睇到有發展嘅機會，點解咁輕易嘅放棄呢？睇到有啲人做教會嘅事工都係㗎。我哋話要做勢啦，要動員啦係咪？要講效果啦。我哋有啲民間團體做社會運動都係嘅。有時俾記者影，有時做新聞稿有時都會想要有效果嗬。經文入邊咧，我哋睇到耶穌唔單止係冇把握時機，更加係一再違反市場嗰個信號嘅，叫本來支持佢嗰啲群眾咧，哇，好猶豫。點解咧？喺約翰福音第6章，我哋睇見12門徒呢個字眼咧係第一次出場嘅啫，但係睇嚟一啲都唔威風嘅。呢12個人就係當啲群眾一個一個嘅走啦，市場充滿不利嘅消息嗰陣，佢哋好似傻嘅咁樣，繼續嘅堅持去跟隨耶穌。但係咁樣都唔係好威嘅喎，因為原來當中仲有一個叫做猶大嘅，最終又會出賣耶穌。喺第26節嗰度呢，
我哋睇到耶穌對群眾都係咁講嘅，佢話：喂，你哋揾我，你們找我，並不是因為見到神蹟，而係因為吃餅得飽。原來有分別嘅喎，原來食嘅經驗令到群眾對耶穌係產生咗錯誤嘅期望咧。跟住我哋再睇啦，再睇埋頭先嘅經文第66至到第71節嘅話咧，可能你會話：喂，耶穌嘅努力好似都失敗啊！以彼得為首嘅門徒，佢哋口口聲聲話會跟隨到底嘅，但係佢哋唔知道自己原來會失敗咁啊！彼得會3次唔認耶穌，對自己能力都有錯誤嘅期望嘅。我有期望，高估咗自己或者低估咗自己都係唔好啦，係嘛？其實真正嘅問題呢，唔係對自己期望太高，可能係期望太低，對人生、對世界呢冇乜想像力。因為耶穌挑戰佢嘅門徒，耶穌挑戰群眾嘅。喺約翰福音入邊呢，我哋講信心呢，唔係過去式一啲完成咗嘢，我信耶穌信咗決志係嘛，跟住自然就會行，唔係嘅。喺約翰福音入邊，信心係動詞嚟嘅，係一個持續不斷去行、不斷嘅行動。每一次面對挑戰都要努力嘅。耶穌每一個神蹟同埋講話都去邀請群眾，係嘛？你食飽啊，唔止咁樣，仲有嘅。其實喺經文入邊，耶穌一早知道嘅就係話，群眾唔明白佢嘅用心嘅，但係佢仍然去施行神蹟，使飢餓嘅群眾得到飽足。食係維持生命噶嘛，唔應該係忽視啦，係咪？但係食飽之後仍然會飢餓噶嘛，生命仍然會有失去嘅時候。第48節、第59節都係咁講。喺呢度群眾對耶穌有錯誤嘅期望。但係期望嗰個就唔係話期望得太高，反而期望得太低。因為原來耶穌提到生命嘅糧啊，喺中間我哋又係冇讀啦。之前嗰個經文，耶穌話生命嘅糧，佢係生命嘅糧。佢唔係要否定群眾對於食嘅期望，而係邀請佢哋期望更加多。食唔單止係食，而係講緊生命。耶穌嘅邀請唔係額外嘅要求，而係生命最深處、最基本嘅要求。食佢嘅肉，飲佢嘅血，分享佢嘅生命，成為一個有生命嘅人。弟兄姊妹，有時我哋需要啲乜，我哋自己都唔知。有人話今日香港社會嘅問題係太多嘅怨氣啊，好多投訴係嘛，好多人喺度鬧交。但係亦都有人講，今日社會嘅問題係我哋唔知道自己應該點生活啊，以至到我哋唔識得去講，唔識得去想像。以至到我哋俾人帶住嚟走啊，忘記咗好多基本嘅問題，甚至乎我哋慣晒嗰啲唔尊重人嗰啲嘅社會嘅遊戲規則。喺聖經入邊，約翰福音第6章第5至6節，耶穌舉目看見許多人，就對腓力說：我們從哪裏買餅叫這些人吃呢？他說這話係要試驗腓力，他自己原知道要怎樣行。原來喺神蹟嘅開始入邊，約翰話俾我哋聽，由神蹟嘅開始去到嗰啲跟隨者一個一個嘅走啦，成個過程耶穌都知道，耶穌知道晒呢一切，盡在佢嘅掌握之中。但係佢仍然嘅去試驗腓力，甚至乎喺後邊耶穌問12個門徒係咪要跟住大隊走呢？咁多人走，你哋係咪都要走呢？其實都係考驗。原來跟隨耶穌嘅人係會接受考驗。問題係我哋能唔能夠活喺信心嘅當中呢？能唔能夠超越眼前所睇嘅，對生命繼續有期望呢？有唔同嘅想像呢？或者好難嘅。耶穌明知道做嘢係冇市場嘅效果，佢仍然去餵飽啲群眾。耶穌繼續嘅向拒絕佢嘅人去發出邀請。咩原因呢？如果你記得約翰福音第1章咧，佢有序言嘅，佢話咩啊？佢話太初有道，萬物係藉住佢做嘅，有生命喺佢裏邊。其實耶穌話俾我哋聽，經文嗰度嗰個道，經文嗰度講嘅遊戲規則。如果呢個世界係有規律嘅，係有遊戲規則嘅話，唔係跟我哋睇到嘅市場，人睇到眼前嘅需要係咪滿足晒就係？唔係嘅。原來世界真正嘅遊戲規則
萬物都係被佢做嘅，唔係由市場去決定，而係靠上帝嘅說話去決定。道就係上帝嘅說話，亦都係呢個世界真正令到生命係有生命嗰個嘅規則，嚟自道成肉身嘅耶穌。喺約翰福音第6章入邊，我哋問乜嘢係真正嘅生命？食飽唔夠，仲有嘅食當然係緊要啦，但係唔夠。喺經文入邊呢個主題好似係隱藏，我哋睇到少少線索啫。我哋睇到嘅係咩呢？睇到猶大會出賣耶穌，我哋睇到嘅係耶穌嘅血同埋肉。但係約翰繼續帶我哋去向前行。你繼續睇約翰福音嘅話，佢帶我哋行嘅係十字架嘅路。喺福音書後半部嗰度呢，當耶穌被高舉喺十字架嘅時候呢，上帝嘅榮耀就真正嘅彰顯。乜嘢係生命呢？正如一粒麥子，甘願去為人犧牲，去分享，將真正嘅生命俾人睇到。原來人去捨棄嘅時候，就會得着生命。勝過呢個世界講嗰啲嘅森林律，勝過各種嘅遊戲規則。今日我哋回顧翻5餅2魚幕後呢個嘅古仔，食飽之後，群眾離開咗耶穌，上帝好似係失敗，佢嘅工作睇唔到係咪？我哋睇翻呢個時代，有時我哋睇侍奉，哇，好似叫人去信耶穌都好難，好似叫人去做一啲尊重人嘅嘢，係咪？你打工你知道，喂，好難。個工作崗位有人性，好難，好容易去灰心。經文話俾我哋聽，耶穌原知道要點樣行，佢知道呢啲困難，但係佢仍然嘅行動。原來今日我哋嘅盼望係話，無論點樣，上帝仍然採取主動。雖然人係可能食飽就走，但係上帝繼續行呢條路，繼續嘅餵飽我哋，並且將佢嘅生命去賜俾我哋，堅持去愛我哋。呢一份嘅愛，原來充滿嘅係忍耐。原來我哋要去憐憫人，我哋去行動，去支持人，但係有時冇果效嘅。挑戰緊我哋嘅係咪有忍耐呢？忍耐背後又問我哋嘅係咪有盼望？有冇盼望呢？或者我哋都習慣咗呢個時代有好多嘢似是而非嘅，你知道，講咗都唔係嘅，好難嘅，好難去實踐，好難去做。我哋睇翻，有時好得意，我見到市區重建係嘛，見到佢哋好多努力啊，要將呢個區改好。但係有時睇翻咧，仍然覺得好得意一樣嘢，佢叫做市區重建局啊，英文叫 Urban Renewal 嘅 Authority。重建，喂，重建應該係咪俾翻原本即係喺嗰度住緊嘅人嘅好處嘅咧？應該。如果教會話梁發堂話要去重建，重建完之後係咪大家係咪應該可以翻嚟崇拜聚會嘅咧？唔係嘅，原來重建咗之後，大家唔可以再翻嚟。嗰個仲係咪重建呢？重新去發展、更新 renewal 話更新啊嘛。我哋話更新咗我哋生命，我係咪就變咗唔係我嘅咧？好得意嘅，個名係睇到，但係實質唔係嘅。咁大家都心知肚明啦，係咪？即係賠錢啊嘛，攞咗錢咪走咯，係咪？嗰啲土地發展咗之後，留翻俾啲更加有錢嘅人啦，係嘛？或者我哋都習慣晒呢啲嘢，係嘛？個社會太多嘢啦，太多係話呢樣唔得咧，嗰樣唔得啦，好多不歸路啊嘛！邊個又走上咗不歸路啦？哇！真係唔好啊，真係不斷同我哋講，哇！人呢，其實唔可以改變嘅，周圍好多妖魔鬼怪嘛，呢啲有做壞事嘅人，嗰啲有衰人，要我哋去提防啦、恐懼啦，要用各種嘅措施去保護自己啦。但係呢一切同我哋信仰係一種咩關係呢？如果人真係唔可以改變嘅話，我哋信耶穌就好搞笑啦，因為我哋講緊生命嘅改變㗎嘛，係嘛？我神學院有個老師係瑞士人嚟嘅，佢就一路20幾年咧去堅持咧去探訪一啲監獄入邊嘅囚友。咁我哋有機會咧做神學生咧，就跟埋佢一齊去石壁啊，去唔同嘅地方嗰度。咁入邊咧有團契。有祈禱，有唱詩，好感動。去到見到佢哋好有心，去尋求改過自身嘅機會。原來我哋信仰喺度挑戰緊我哋嘅就係話，上帝叫我哋期望多啲咯，食飽嘅，眼前繼續肚餓嘅，好多困難喺度，但係佢挑戰我哋嘅話，上帝可以使到唔可能嘅嘢成為可能，人係可以改變嘅。弟兄姊妹，我哋唔好放棄對人對生命嗰個盼望，嗰個想像力。
再講五餅二魚嘅古仔嘅時候，嗰啲經歷過耶穌嘅人，佢哋再睇翻呢個古仔嗰陣，佢哋會記得原來呢個係講緊耶穌嘅血同埋肉，就好似我哋分享上帝嘅筵席聖餐一樣。耶穌將餅擘開，將佢生命去分享。食嘅人未必明白嘅，係嘛？喺第一個逾越節晚餐入邊，第一個嘅主立嘅聖餐入邊，食嘅人有個叫猶大嘅，最終出賣佢。頭先經文都睇到，仍然會有人拒絕佢嘅，但耶穌仍然去分享，佢憐憫我哋，佢仍然對我哋有盼望，佢仍然去忍耐。原來食聖餐，原來分享主嘅筵席，原來食呢啲嘅餅，分享主嘅生命，係挑戰緊我哋，仲有冇盼望，仲有冇忍耐，可唔可以期待上帝嘅工作，可唔可以同人去分享？我哋仍然去堅持，唔係因為我哋好有理想，我哋呢個時代可能唔需要啲乜嘢英雄啊、偉人，而係嗰啲堅持去祈禱嘅人。弟兄姊妹，你願唔願意繼續嘅期待上帝嘅工作喺我哋身邊去發生？繼續去拒絕社會講嗰啲唔尊重人嘅價值呢？或者我哋唔能夠好大聲嘅同佢講我哋唔同意，但係我哋可唔可以令到周圍嘅人都去相信生命唔係咁樣嘅呢？唔好忘記，即使我哋食飽就走，得到恩典繼續拒絕上帝，但係上帝仍然嘅忍耐，佢仍然愛我哋到底，堅持。願主幫助我哋，阿們。